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3個可以用 NNN 嘅方法。第一個就係 NNN Cloud，呢個係 NNN 自己嘅 official 嘅 website，咁大家咧就可以去翻佢嘅網站咧註冊咧就可以用到噶啦。咁但係 NNN Cloud 嘅話咧，我個人覺得佢性價比唔係好高嘅，因為佢咧要$20一個月，同埋咧$20嘅話咧，佢就只可以用到1000個 execution 一個月，咁相對上嚟講咧就冇咁抵啦。咁用佢嘅好處就係咩咧？就係佢係真係方便，同埋佢係最快令你可以感受到 NNN 嘅功能嘅一個方法咯，係啦。咁你入到去之後咧，就唔使再做任何好多嘅setting 咧，咁你已經可以用到大部分嘅功能啦。同埋如果佢有更新版嘅話咧，其實你都只需要喺個 backend 度撳兩個掣咧，咁已經可以用到最新嘅 version 噶啦。而第二個方法咧，就係自己喺電腦度 host。咁自己喺電腦 host 嘅話咧，咁我哋會用 Docker。咁你喺 Docker 嗰度 download 翻呢個 Docker 嘅 desktop 啦。咁 download 完之後咧，咁喺翻 image 呢度揀翻呢個 NNN。咁大家揀翻最多人 download 最多星星嗰個就 OK 噶啦。咁揀翻最新嘅 version，咁撳 pull 係啦。咁等一等佢。咁 pull 完之後咧，我哋就撳 run。咁 run 之後咧，咁你可以幫佢改名啦，改翻你自己本身用開嘅名。咁跟住之後咧 port 咧我哋通常都會用5678。咁之後咧，呢度咧就係揀翻你嘅 NNN 儲存嘅地方啦。咁然之後就揀翻document 上面已經註明咗嘅呢一個 path，咁 copy and paste 翻落去，咁就可以 run 噶啦。咁 OK，咁撳 run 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得到一個 URL 啦，呢個 localhost 678。咁同頭先嘅 cloud 一樣，咁你都係註冊翻個 email 同密碼咧，咁就可以用噶啦。咁佢嘅好處咧就係當然係唔使錢啦，免費嘅。咁你只需要喺Docker 官方網站 download 翻 Docker 啦，咁跟住之後再透過 Docker download NNN 咧，咁你就基本上都可以用到噶啦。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因為佢係 localhost 嘅，咁譬如你一熄咗呢個Docker 啦，咁佢就會暫停咗呢個 automation 嘅 workflow 噶啦。咁又或者係有一啲API 咧，咁佢會要求你係一個 HTTPS 嘅認證，咁佢先至會俾你可以用到嘅。咁呢方面嘅話咧，咁你哋可能要再做一啲 setting 先可以用到啦。咁所以呢個咧，對於技術根底唔夠強嘅朋友咧，咁可能有啲難度嘅。咁呢個第3個方法咧，就係性價比最高，亦都係最方便嘅。咁呢個係一個台灣嘅平台，咁叫 Zebra。咁咧，佢亦都可以俾你一鍵部署呢個 NNN 嘅。咁佢嘅價錢咧唔貴，咁只係$5一個月嘅啫。咁$5之後咧，咁佢會計 credit 嘅。咁你用到個 credit，咁先會再另外計錢。咁但係咧，我自己試過就通常都唔會差得太遠噶啦。例如都係當$5計咁一個月就差唔多啦。咁我哋都係去翻呢個Zebra 嗰度註冊啦。咁要用佢$5計嘅developer 嘅 plan， 咁就揀翻呢個 NNN， 然之後咧就 deploy， 咁佢要幾分鐘時間去 deploy 嘅。咁 deploy 完之後咧，咁你入翻佢提供俾你嗰個 domain咧，咁你就可以用到 NNN 噶啦。